大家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與健康相碩士有約吓，咁我哋繼續咧就去講呢個更年期。今日個題目將會係乜嘢咧？就係更年期前嘅自救指南。咁我首先介紹自己先，咁我叫 Joyce，咁係Empower 推廣身心靈組織健康組織嘅一個創辦人之一啦，同時間都係 W Square 咧創富平台嘅創辦人之一。我本身都係一個健康管理顧問同埋運動教練。咁不如阿 Kit 又介紹下自己。大家好，我叫阿 Kit。咁我頭先 Joyce 講嘅健康雙碩士咧，就係一個係公共衛生啦，另一個咧就係營養學嘅。咁亦都喺英國咧攞咗呢一個有牌嘅營養師，係啦。咁今日咧都好多謝 Joyce 嘅邀請咧嚟，我哋又講多一次呢一個更年期有關嘅問題，呢一個非常之有趣嘅問題，亦都係同圍繞住我哋全個地球裏邊一半人口嘅關係嘅，我覺得，所以要咁同講一講。同埋就係我哋話，更年期我哋都唔係講緊咧更年期之後遇到嘅嘢，我哋盡量咧都係點樣自救啊嘛，係啦，即係平穩過冇錯。渡。咁啊，我知阿 Kate 就上次都講過啊，好有研究喺呢方面。咁我哋就繼續落。咁其實嚟緊幾次咧都會繼續講咧唔同嘅一啲更年期嘅狀況啊，大家咧可以繼續咧好似追劇集咁樣追啦。咁今日講哇自救指南喎，其實咧我想先問下。即係更年期就應該同雌激素好有關係啦。咁其實雌激嗯，素係做乜嘅咧？係細個嘅雌激我咧，我就覺得好煩。素，我都講細個嗰陣時，我哋大家都係讀女校出身，就一齊成班女仔咧就好麻煩，覺得呢段時間。咁但係原來雌激素咧係一個潤膚劑、嫩膚劑嚟嘅喎。咩叫嫩膚劑咧？其實就係講緊，因為有雌激素，我哋嘅皮膚咧就會更加 Q 彈水嫩啦。我哋亦都維持翻呢一個頭髮啊、毛髮嘅生長，係啦。同埋咧，你嗰個唔會太過乾咧。平時點解我哋會 keep 到嗰個 collagen？其實都係呢一個雌激素嘅幫助。另一樣嘢咧，雌激素咧係可以要嚟維持我哋嘅骨骼裏邊嘅健康，keep 住我哋骨質嘅密度，即係佢 keep 住我哋嘅鈣喺個骨入邊啦。係啦。所以其實雌激素咧，亦都非常之重要嘅喺我哋呢一個女性。除咗佢幫助我哋去生育之外啊，或者係陰道乾澀呢啲，全部都係因為有雌激素嘅關係，我哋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完美嘅女性啦。哦，咁我咧以往嘅認知就係細個當然覺得好煩啦，咁大個就知啊，原來咧呢個女性嘅周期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我哋話更年期越遲就越好。咁但係我諗係咪真係越遲越好咧？我哋下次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好多好啊。嘅作用。咁頭先講咧，咁我想問下，咁雌激素幾時開始分泌會少啲？雌激素咧，通常喺40歲打後咧就會慢慢減少噶啦。佢會因應咧你嗰個子宮裏邊嘅狀況，然後咧就會去慢慢逐漸減少。咁逐漸減少嘅問題咧，就會令到你會發現開始甩頭髮啦，或者係皮膚好乾啦，或者係你會有冇咗記性啊。呢一啲情況都會發生。呢個咧，大家都未會聯繫到呢一個更年期嘅，但係你會覺得啊，可能我年紀大啦，所以我唔記得嘢，學嘢慢咗啊，咁樣樣，啲跟腱又緊緊地啊，咁樣樣，係啦。咁啊，咁其嗯實跟腱你話會緊緊啲，係同我哋嘅五十肩呢啲會唔會又有關係咧？因為好多時候五十肩我見到都係啲女士啦，又或者都係五十歲啊嘛，即係可能都係同更年期嗯有關。嗯，其實講得好啱啊！可能喺西方國家咧，更年期咧可以早好多時都會喺40歲頭就已經開始發生，但係咧喺《黃帝內經》再加埋我哋華人嘅社會咧，我哋嘅更年期咧大概嗰個中位數咧就係50歲嘅左右。所以五十肩咧，大家會覺得啊，點解五十肩咧會有？亦都有醫生講過嘅，原來咧係因為呢一個雌激素嘅減少咧，嗰個滋潤劑咧喺我哋入邊嗰個軟骨嗰個滋潤劑咧，亦都減少咗，咁令到咧就會緊咗噶啦。呢一個係嗯，啦。同埋另一方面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肌肉流失，係啦，因為雌激素亦都會有呢一個幫助，keep 住咗我哋嘅肌肉噶喎。係哦，啦。即係其實咧對我哋都非常之重要。咁雌激素有雌又有雄噶啦，咁我哋人即係啊。係女士係咪都有雄激素嘅咧？
有噶，其實我哋喺同一個叫做嗱喺雌激素同埋雄激素之前咧，又叫孕激素嘅，咁就喺我哋嗰個子宮嗰兩個叫做，突然間唔記得咗，叫嗰個叫做係啦，卵巢裏邊咧，佢有呢一個分泌出嚟嘅，佢做出嚟嘅，咁做完出嚟咧就有雌激素、雄激素啦。咁佢個 function 咧就好似嗱，做個比喻啦，我哋個子宮咧就係一個花園，咁然後雌激素咧就係一個太陽同雨水。雄激素咧就係一個產草機。點解咁講咧？因為你嗰個子宮咧就會會慢慢厚啊薄啊，因為我哋每個月嘅經期啊，或者係嗰個係啦，佢就會有個 lining 開始慢慢咁增加。咁因為咧有太陽啦，有雨水咧，咁佢就會越生越高，好似啲草咁樣樣，越生越高。咁雄激素嘅出現咧，就係要嚟咧，會慢慢幫佢咧，好似一個產草機咁產翻薄佢，產翻薄佢，咁所以就會形成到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月經前嘅經期嚟之前咧，嗰個子宮會慢慢厚，然後咧做子宮剝落咧，咁好就係一個雄激素嘅出現，就係令到佢跌翻落嚟。咁其實咧呢一個我哋嗰個子宮嘅健康啦，嗯。咁即係話我哋係有個平衡喺度，別而唔可以太多。即係如果雌激素太多，即係雄激素太少，產唔到草，就會越嚟啲草越高，咁就會形成一啲肌瘤。就會增生啦，嗰度個增生咧就係病理嚟噶啦，即係病嘅問題啦。咁你嗯講得好啱，其實重點咧就係一個平衡，雌激素同雄激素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唔可以冇咗任何一樣嘢。咁嗯所以我哋要之前咧，即係我哋喺唔可以話係絕經嘅時候先至去做呢一個平衡。我哋喺每一做我哋有經期嘅時間咧，我哋都要有一個平衡噶喎，係嗯啦。而我哋食嘅時候咧，我哋都食到呢一個平衡出嚟嘅喎，我覺得係係啊，啦。因為頭先即係一開始就講下我哋嗰個嘅激素、雌激素慢慢跌嘅時候，我哋亦都會隨住頭先講毛髮上邊啊，或者骨質疏鬆上邊啊，甚至乎咧頭先講呢一個記憶力上邊都會慢慢開始減退。咁我哋點樣自救嗯，咧？記憶力其實可唔可以再演繹多少少？係啦，記憶力咧就係好有趣喎。原來咧呢個雌激素會令到我哋嗰個記憶力突然間斷片，即係突然間講下嘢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啊，或者係冇咗嗰個你想講嘅字啊。但係你可能會覺得頭先講啦，哇係咪老咗啊？所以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個字啊，或者有陣時我哋啲阿媽咧會囉嗦完又再囉嗦啊，或者有陣時話情緒去到哇，即係因為唔記得咗，所以其實會有啲嗰啲焦慮嘅出現。其實好多嘢咧係混埋一齊嘅，係啦。咁而呢一個咧，我哋就要食翻好，呢個就係保養啦，靠，係啦。而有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嘅腦嘅健康咧？其實就係卵磷脂嗯，呢一樣嘢。係啦。卵磷脂可以喺邊度揾到咧？係啦，就可以喺雞蛋入邊。係當我哋煮雞蛋煮到8成熟，然後個蛋黃呢一個流心金黃色嘅蛋黃咧，你哋就可以揾到個最優質嘅卵磷脂喺入邊啦。而呢一個咧係絕對係可以做到養心同養腦嘅喎。亦都養過。係啊，卵磷脂係一個好重要嘅營哦，養素，佢亦都屬於脂質啦，因為脂啊嘛係脂肪嚟嘅，咁不過係靚嘅脂肪酸咯。係係啊，所以非常之緊冇錯。要嘅。而家營養學嚟講，嗯，都越嚟越多人研究卵磷脂嘅功效。我哋就亦都叫做血管清道夫啦，對心血管又好，對肝臟又好咁樣。咁咧，我想講咧就嗯，係之前講咗，哇！唔怪之得，即係有陣時咧，覺得年紀大咗嘅女士咧，沉沉咁樣啦，又或者咧，不停咁重複同一樣嘢咧，其實可能咧都係同我哋嘅雌激素咧越嚟越少嘅更年期症狀有關嘅，係，所以不能夠太怪佢哋，係嘛？我哋自己都要提醒自己，冇錯，到時要保養得好，盡量咧就減少呢一件事情嘅發生，唔好做囉囉嗦嗦咁樣啦。咁我哋冇錯，講得啱。想保養咧，咁我諗即係如果頭先聽阿 Kit 咁講，我哋咧可能做多啲嘅預防，就係上次有提過嘅，就係蛋白質要好充分，尤其是咧可能係植物類嘅大豆異黃酮啦，係啦，大豆異黃酮上次都有提過咧，都係對於我哋嗰個嘅雌激素嘅平衡有作用啊嘛，係嘛？冇錯，大豆異黃酮咧，其實就係一個植物雌激素，咁佢同呢一個女性荷爾蒙、女性雌激素咧係完全兩樣嘢嚟嘅。
因為咧佢唔係一個單向，佢係要嚟做咩嘅咧？佢係可以幫佢做一個 balance 嘅喎，即係當你嘅女性荷爾蒙減低咧，佢就會增加。但係如果你嘅女性荷爾蒙好多嘅時候咧，佢都唔會逼你身體咧去入食呢一個，去即係夾硬去生產。必標呢一個生產呢一個女性荷爾蒙嘅，所以佢係做到呢一個平衡，做到呢個平衡咧，佢先至可以幫助到你去舒緩嗰啲唔舒服，係啦。咁有好多大家咧有好多之前study 咧話啊，點解塞咗喺嗰個女性荷爾蒙同埋大豆就等於令到你子宮內膜增生啊，或者係有子宮肌瘤啊，其實係因為呢個咁嘅 study 咧，其實好早已經推翻咗噶啦。如果大家可以有心機咧，可以去揾咧，亦都係 prove 到呢一個植物嘅雌激素咧係唔等同於一個單向嘅雌激素嘅，係啦。嗯。咁佢係絕對可以做到呢一個平衡嘅作用，係啦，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太高，佢就幫佢撳翻低啲；太少，佢就幫我哋人體嗰個升翻高啲，令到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提平。翻高，係啦，因為上一集我哋都有冇錯，提過，我哋嘅雌激素當更年期嘅時候咧，係會好飄忽，好似過山車咁高高低低，係啦。咁但係咧，有植物嘅大豆異黃酮喺裏邊咧，就可以平衡到我哋成個嘅過程，令到佢緩慢地下降，就唔會咁飄啊。係啦。冇錯，係嗯。啦，咁所以大家就可以食多啲豆製品啦，咁就有助舒緩嘅。咁啊，可以聽翻上一節啦。上一節我哋講多啲豆製品呢一樣嘢係啦。咁當然啦，頭先我聽咧就係係除咗呢一個，咁亦都係因為呢個骨質疏鬆啦，係啦，35歲之後就慢慢就冇錯。比較慢。咁再加埋有更年期嘅狀況嘅時候咧，我哋流失咧就會比較嚴重。咁我哋幾時會係流失得最嚴重咧？其實骨質。係喎，原來咧骨質嘅密度咧喺停經前嘅2年，1至2年，同埋停經之後嘅3年咧係流失得最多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鈣呢一樣嘢，好似 Joyce 你咁講啦，35歲跟住之後就跌㗎啦。咁意思即係話我哋其實要 keep 住好好咁樣去補鈣嘅，係啦。呢一嗯。個係一定要對我哋女性嚟講非常之重要。係啦，嗯，咁我哋話一個成年人啦，如果我哋未去到更年期嘅時候咧，都要每日1000毫克嘅鈣質，先至平衡我哋每日嘅嗯支出。我哋有收入有開支，係啦，咁我哋要食到1000毫克就平衡到我哋每日使費1000毫克。不過咧，港大嘅調查啦，可能早10年啊，差唔多，咁咧就話平均嚟講咧，你食到600毫克嘅鈣質係香港已經係好叻㗎啦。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哋1000，即係話仲嗯爭400啊，咁所以咧，大家都真係要刻意啲咧，去食多啲嘅豆製品啦，或者深綠色嘅蔬菜啦，又或者啲魚仔啊、連骨啊呢一啲咧，都係可以去到食到。咁而你話真係唔夠嘅時候咧，我哋就建議用翻一啲嘅補充品去補充，但係一定咧講緊咧就係要有鈣質、鎂質同埋維他命多。啊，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淨係補純鈣質咧，可能我哋嘅吸收率都冇咁好啊。咁啊，大家要留意啦。如果你話停經之後嘅話咧，我哋就1500毫克鈣質一日，哇，仲難啊，我覺得。哦，咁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咧。我都覺得非常之重要，但係咧食嘢嘅時候最緊要咧就係要喺呢一個營養嘅早餐上邊要做到非常之足夠，有嗯，呢啲包括晒呢度所有嘅營養，我覺得係噶，因為早點解咁講咧？因為你講你講。係啊，Joyce 係啦，我就係話，因為咧頭先講嘅有皮膚啦、骨啦。呢啲基本上同埋呢個 muscle 啦，佢都係喺呢一個蛋白質裏邊出現咗，所以蛋白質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嗯，係啊，同埋我哋話，如果係中國人嘅一個嘅說法裏邊嚟講，我哋應該係早餐最豐富噶嘛，食得我哋嘅吸收效率係最冇錯，高，所以早餐咧食得好咧，我哋嘅營養打底咧就真係爭好遠啦。咁所以你話蛋白質啦、維他命、礦物質啊，又或者一啲嘅適當嘅脂肪、碳水化合物咧，都一定要足夠。咁我哋成日都同大家去到推薦嘅就係我哋嘅 Healthy Mix 一個嘅營養早餐，咁裏邊咧就已經有呢一啲嘅維他命、礦物質，咁裏邊咧已經包含咗咧一個早餐咧已經有大概23克嘅蛋白質，
中間有大豆即係我哋嘅全植物蛋白質粉啦，咁咧都係大豆提煉啦，同時間咧亦都有一個嘅奇亞籽蛋白喺裏邊，係啦，白奇亞籽蛋白，再加上咧佢裏邊已經有即係應該係162.5毫克嘅鈣質喺裏邊。咁所以你話又有啲鈣質，又有啲嘅蛋白質喺裏邊嘅時候咧，再加埋就係裏邊有卵磷脂嚇，咁亦都可以咧維護嗯，我哋成個心血管嘅健康啦、肝臟健康啦，同時就係預防我哋腦退化啊嘛。咁啊，所以呢個早餐你話真係長期食咧，我哋有好多朋友咧都發現有唔同嘅健康狀況有改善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打底嘅方案啊。咁早餐又真係啱喎，好似 Joyce 啱啱講，早餐真係好重要，同埋咧加多一樣嘢就係更年期之前，因為雌激素嘅減低咧，我哋嗰個減重嘅能力亦都係會比較相對下會少咗。意思即係話咧，我哋會好好咁控制我哋食嘢，唔可以太過縱容自己去增肥，係啦。嗯，咁係。呢一個同埋記得要做運動。都係嘅，因為即係睇翻身邊嘅一啲長輩啦，咁好多時候咧都係中年開始發福噶嘛，好多時候都係同佢哋更年期嗯，差唔多，之後咧就發現佢哋嘅體重控制係比較難，因為應該係冇錯。講雌激素同埋內臟脂肪都會有關聯性，係啦，咁但係呢度可能係有嗯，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所以我哋真係咧要喺更年期正式嚟到之前就好好控制住我哋體重啦，咁當然你話哇。冇錯。今日咧，你可以講控制體重點樣控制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叫做 HP 嘅健康飲食嘅管理工作坊，係啦。要減肥嘅朋友一定要嚟聽下。咁亦都你話，咦，我要增加肌肉又可以。同時間咧，我哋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女士啦，都嚟上個堂，男士都係一樣啦，好有效果嘅。但係譬如有啲女士，佢嚟到咧曾經有個案啦，直嘅分享啦，阿明啦，可能之前大家 mini talk 又見到佢啦。咁佢除咗嚟到減咗重之外咧，就係當佢嘅經期嚟嘅時候，佢就再唔痛啦，已經。即係之前嚟咧就胸嗯又谷啊，個眼又痛啊，即係好多地方都有痛症出現。跟住之後就暢順。嗯嗯但係同時間咧，佢最近就再做 body check，咁佢就發現咧，佢本身子宮有3個嘅子宮肌瘤，跟住而家再照咧，已經剩嗯，翻1個，而呢一粒咧，亦都係比以前咧係再細咗。咁佢最主要都係換咗，哇，同埋真係食啱咗。因為我哋 HP 咧係教大家點樣去到飲食，令到大家咧識揀嘢去到食，令到自己身體可以咧有唔同情況嘅改善。咁當然啦，另外就係今日咧，我哋就係咁講更年期啦。咁當然女士嘅保養咧可以好全方位咧再講多啲嘅。咁你會唔會話我哋呢度15分鐘唔會同大家講得晒？咁我哋嚟緊咧就會有澳門嘅營養班，咁就由我哋嘅營養老師張培光老師啦。咁我相信咧阿 Kit。我都係一樣咧，都係因為聽咗張教授嘅課程咧，然之後對營養產生冇錯。好嘅興趣，因為簡直係一個棟篤笑，但係你咧好即係成堂唔悶之餘咧，你好似打通咗營養嘅任督二脈，係啊，令到我哋咧真係理解講得好。係好多。咁所以嚟緊今次嘅營養班啦，大家會見到個日子啦。咁啊，我哋講緊咧就會係講女士營養嚇，亦都會講點樣懷孕啦，同埋小朋友嘅營養。咁啊，嗯邊有女士嗯，嘅大家，甚至乎你話另一半或者有阿媽嘅呢啲都好咧。鼓勵大家咧嚟去聽下，咁令到自己咧維持健康，或者幫到屋企人咧了解佢哋點解多啲啊？究竟呢啲問題同佢哋健康有啲咩關聯咧？係啦，你今嗯，次喺英國嚟幾時啊會？6月8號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要 mark 低呢個時間啦，佢9點半至到6點嘅，係啦，咁當然你話哇，成日堂係啊，一次過你咪慳時間咯，但係同時間咧一啲都唔悶，你轉頭就話食晏啊，放飯或者放 break 啦，已經真係咧時間過得好快嘅，係啦，咁啊大家中意可以係唔悶噶。係真係唔悶嘅，係啦，係我哋通常真係要去，好難 book 噶，大係啊，家一定要去。我哋通常就係嗰朝咧就一齊坐車或者坐船咧就過大海咁樣，然之後通常都係即日來回嘅。咁你中意你咪自己早一日去咯，咁咪晏啲起身都得咯。冇錯。你下次可能好，咧要就翻阿張生嘅課咧翻嚟香港，我都覺好有價值啊！佢嘅課真係好有價值。我可以講話，就算我讀完呢一個 master 咧，我都會覺得我喺張生學到嘅嘢咧係更加到地同埋更加貼啊。係啦。嗯，係啦，嗯好啦，嗯，咁我哋下次就再同大家講下其他更年期嘅迷思啦。OK。好啊。
拜拜拜。拜。